唔好意思啊，CCTV 打電話落嚟啦，見到係咪唔覺意擺咗啲嘢食落個台度？麻煩攞出嚟，因為睇住我做緊啲嘢，攞翻出嚟就簡單啲啦，好唔好？因為食物衞生啦，始終都全部唔緊要嘅，食到可以全部喺度食嘅。同埋咁大袋嗰啲攞埋出嚟，嗰啲唔係，嗰啲牛肉應該係我哋公司嘅，唔好意思啊。攞埋出嚟啦，仲有啲蝦啊食啊，不如成盒攞出嚟好嘛？始終都要保障翻顧客噶嘛。食幾多唔緊要嘅，我哋大把時間，但係就唔可以攞走嘅，因為張貼晒出嚟㗎啦。麻煩晒，咁咪攞咯。成袋啊！生熟嘅，唔好意思啊。咁啱啱喺 A49嗰度啦，見到個客就盜取咗比較多嘅食材拎走。